抬頭吧，相信愛你便能飛，敢交出你會創出傳奇。最好係身體健康啦，同埋我個女同埋我個女婿都工作順利。咁我都希望我媽咪身體健康啦，最緊要係都係靈靈活活啦，開開心心啦咁樣。咁啊同埋一家人都係和睦咯。希望翻到屋企啲家務俾你做晒啦。好啊，我都係26年，希望我哋身體健康啦，家務我哋一齊做晒啦，就可以帶你去旅行啦。新一年咧，希望咧自己能夠喺職場上面更進一步，亦都能夠咧祝福更多未相信主嘅同事同埋病人。希望香港嘅中小學生都可以有更加高嘅上進心，更加追求卓越。希望佢哋唔好再以啱啱好合格為目標，要以更加高嘅成績作為佢哋嘅目標。喺2026年入邊呢，我自己就希望成為一個更加好嘅自己啦。同時間呢，我都祝福香港能夠少啲風雨啦，就算喺風雨入邊呢，都能夠靠住主嘅恩典呢，去度過呢一場場嘅風暴同埋風雨咯。我都祝福今年香港人呢，可以有更加多休息嘅機會、放假嘅日數啦，唔好再俾工作嘅壓力、學習嘅壓力咧，去充斥住佢整個嘅生活。咁都希望香港人可以身心靈都健康啦，因為其實香港人壓力都好大嘅。咁希望大家都係開心健康咯。同埋香港希望唔好再有天災人禍啦。經濟再一次復甦啦，多啲人呢有工開啦。希望香港人就和和平平啦，少啲暴力啦。過去一年我哋雖然經歷咗好多艱難嘅環境，但係咧希望嚟緊新一年裏邊咧，香港咧能夠經歷平安同埋喜樂，亦都能夠咧發揮我哋堅毅不屈嘅精神。抬頭吧，相信愛你便能飛，敢交出你會創出傳奇。變幻人生是避無可避，這份情愛卻永不會死。抬頭吧，黑暗過會是晨曦，懷着樂觀總有轉機。